Hello，大家好啊。咁今日我會用中文去同大家傾偈啦。咁首先你會睇到我係唔係喺我平時拍攝開嘅地方啦？咁個原因就係因為我 roommate 佢今日放假啦，佢琴日都放假。咁佢會喺屋企啦，咁當然佢會喺自己間房啦，咁所以我就搬翻去我自己間房嗰度拍嘅。咁第二樣嘢呢，就係我今日唔會 whisper 嘅，因為係啦，我覺得好奇怪啦，即係如果又講中文跟住又 whisper，好似唔知點咁啊。咁所以我係會係咯，用翻我正常嘅聲去同你哋傾偈嘅。咁第三樣就係啦，咁我頭先講我 roommate 佢放假啦，咁佢琴日就去咗澳門玩嘅，咁佢今日翻嚟，咁當然啦，我梗係要借呢個機會利用下佢啦，因為你知啦，我平時請咁多嘢佢食呢，咁我覺得佢都好應該為我做翻啲嘢咯。咁所以呢，我就叫佢呢。係啦，咁我就去幫我買嘢食嘅。咁大家去過澳門嘅朋友呢，都會知道呢啲豬肉乾啊、牛肉乾啊係喺邊度買嘅。咁係啦，我唔想喺度幫佢哋買廣告啦。咁我就會就咁講下佢買咗邊兩隻豬肉乾啦。咁其實呢，我呢就係叫佢買幫我買一隻味叫做麻辣豬柳嘅麻辣。OK， 大家睇過我啲 video 都應該知道我係好中意食辣嘢嘅。尤其是麻辣嘅食物呢，係超級中意。咁我自己去澳門呢，我就會買麻辣嗰隻嘅，但係佢呢就幫我買咗呢隻黑辣豬柳嘅。另外嗰隻呢就係叫做鮑汁辣豬柳嘅。我唔知點解佢買呢兩隻啦，但係我估可能佢一係揾唔到麻辣嗰隻啦，一係唔知道乜嘢叫做麻辣咯。咁佢就求其買咗兩隻辣咯。咁都係辣啫，冇死錯係咪先？咁係咯。咁其實呢，我就唔係太中意食黑椒嘅，即係我中意食辣嘢，但係我唔係太中意食黑椒嘅。咁所以我今日就唔會食呢個啦。我今日呢，就為大家食呢個鮑汁辣豬柳嘅。咁我已經急不及待要開呢個。首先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啦，就係我食嘢之前呢，我好中意聞下啲食物嘅。係咯，咁今次都唔例外，係超香嘅。咁好啦。不過我個 roommate 有樣嘢好聰明呢，就係佢會叫人哋剪開啲豬肉乾，一塊塊，本來係好大塊嘅，佢將佢剪開細細塊呢，咁就易食啲啦。咁係咯，但係可能你哋會聽到啲揼嘢嘅聲啦，就係我食緊呢個豬肉乾嘅同時，因為出邊唔知邊個喺度揼嘢啦。我都成日講噶啦，呢度好多人日日都有人裝修，唔知點解，即係香港係好中意整嘢嗰啲人，即係唔係裏邊有人轉牆就出邊有人唔知揼咩咁樣，好多嘢整嘅，所以日日都係有啲咁嘅聲音啦。聽唔聽到你哋？係咯，咁希望你哋唔好介意啦。
OK 嘅呢個。唔係太辣咯，我鍾意佢辣啲咯，係咯，始終都係麻辣嗰隻係最好食嘅。如果你哋鍾意食辣呢，一定要試麻辣嗰隻，真係好正。呢個只係好少辣。仲喺度揼緊，大家聽唔聽到？超煩，日日都係咁喺度揼，我真係想揼佢啊！咁今日傾啲乜嘢好呢？大家有冇啲提議呢？我知啦，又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呢。我最近呢遇到一個黐線佬，呢個人呢，我唔識佢，OK，佢係YouTube 嗰啲人嚟嘅。咁佢其實我唔清楚佢有冇訂我個 channel 啦，但係佢就不嬲都有留言俾我嘅。咁佢唔係成日會留言俾我啦，好似留過3、4次啦。咁頭1、2次都正常嘅，即係我諗佢第一次留言係好似係3、4個月之前啦。咁都係啲正常嘅嘢，冇乜嘢嘅。咁大家都知道我多數我都會覆嘅啲留言，即係就算係好同唔好嘅，我都會覆嘅。咁第1、2次我冇乜留意呢個人啦，因為佢啲留言都正常嘅。咁但係好似唔知上2個禮拜咁，佢又留言俾我啦，跟住今次講啲好奇怪嘅嘢啦，即係完全唔係佢第一次留言講嗰啲嘢啦。咁跟住有啲粗口啊，跟住即係總之好冇禮貌啊，好冇家教咁樣嗰啲嘢啦。咁跟住我都冇，即係你大家都知道我留言啦，我係就算你係留啲就算你係冇禮貌對我呢，我都盡量會好有禮貌咁樣去覆你嘅。咁係啦，咁今次都唔例外啦，我都有覆佢啦。但係跟住佢我每覆佢一次呢，佢就會再覆返我一次嘅。跟住佢就會每一次都講啲好低能嘅嘢啦，即係佢覺得好好笑嘅嘢咯，但係我覺得一啲都唔好笑咯。
咁佢每講一次佢都話哈哈哈咁跟住自己喺度同自己笑，但我覺得一啲都唔好笑啦。咁跟住咁有其他人覆佢啦，咁佢又會覆返人哋嘅喎，跟住又哈哈哈咁講一大堆嘢去即係唔好嘅嘢啦，即係冇禮貌啦，總之去話返人哋咁樣啦，跟住係咯，跟住我唔知啊，我自己即係你知啦，我玩咗 YouTube 都兩年啦，咁都遇過唔少，即係乜嘢人都遇過啦。咁但係呢個真係特別奇怪咯，因為係咯，真係好奇怪。我自己喺度諗，我覺得佢係真係有少少疏疏地，即係唔知即係唔知我都唔識，係咯，因為我懷疑佢係真係黐線嘅咯。即係譬如普通人，就算佢哋冇禮貌，譬如留啲粗口啊咁樣，咁都正常啊，係咪先？咁呢個世界有言語自由噶嘛，咁佢哋中意講乜你講乜啦，係咪先？但係呢個人俾我感覺咧，其實佢係完全唔知自己講緊乜咯，佢係唔知自己做緊乜咯，係啊，即係好似有少少智障咁樣咯，我覺得係咯。即係衰啲講句係低能仔咁啊！即係最搞笑就係佢會喺度自己講自己笑咯，其實冇人覺得好笑咯，但係佢都依然會係笑緊咯。唔知佢笑乜啊喺度，係咯，出邊仲喺度揼。OK 喎，呢個豬肉乾啊！我終於知道佢喺度揼乜鬼啊！我俾大家睇下先。嗱，就係呢條友啦，走咗啦，佢就喺度揼呢嚿嘢咯，揼呢嚿，揼啊！原來呢啲噪音係佢製造出嚟，日日就喺度揼嗰個。我唔知佢揼乜啦，我估係佢唔知種緊啲乜嘢啦，係咯，真係超煩啊！超煩！我真係想拿佢嘅錘揼佢個頭啊！佢老公出緊嚟，一齊揼啦！佢揼完又輪到佢揼啦。真係，好啦，我想食多塊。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喺屋企自製牛肉乾嘅 video 啦。咁我記得有一次有個人就留言俾我咧，就話：哇，你啲豬肉，我唔記得我整豬肉乾定牛肉乾啦。咁佢就話：你啲牛肉乾整得太厚啦。其實正宗嘅唔應該咁厚嘅咁啦。但我想大家睇下呢一塊牛肉乾，sorry， 豬肉乾。大家睇呢度有幾厚啊？係比我嗰塊厚10倍都有咯。但係其實咧，我自己就中意食啲薄啲嘅，同埋近個邊位多啲咧，即係有少少窿窿地咁樣嘅。即係我好奇怪，我食嘢咧
我係中意食啲邊位嘅，即係譬如食麵包啦，我中意食個邊啦。好多人都搣咗佢唔食，咁但係我會中意食個邊啦。食啲乜嘢都係中意食個皮咯，即係譬如蝦餃，我會中意食個皮啦。啲咩叉燒包啊，咩包我都係會中意食個皮咯，好奇怪。睇下有冇塊薄啲。呢塊 OK 啦，冇頭先嗰塊咁厚，不過都係厚噶啦。我想趁呢個機會啦，同個黐線佬講啦，我唔知佢仲有冇睇我啲 video 啊，但係you know just in case 佢睇即係仲有繼續睇啦。我想趁呢個機會同佢講咧，叫佢唔好再咁黐線啦。即係唔好再嘥時間做埋晒啲無謂嘢啦。我成日都話人生短暫，係咪先？今日唔知聽日事，咁不如好好利用下你嘅餘下嘅日子啦。即係我唔係想講到你好似就嚟死咁，但係係啦，即係好好。利用你嘅時間咯，做啲有建設性嘅嘢咯，係咯。咁當然你可以話我啲 video 好冇建設性咯，因為佢就係咁樣講咯，即係佢留言嗰陣時，佢就係話我估唔到你咁拍啲咁嘅嘢出嚟都咁多人睇啊，咁多人訂你個 channel 啊，乜乜乜咁樣。咁講真，我唔知你有幾大咯，但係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噶啦。咁其實係有啲嘢就係咁無謂咯，即係好多人無無謂謂咁就發咗達噶啦。咁好多人無無謂謂咁樣就成咗名咯，真係好難講嘅，係咪先？即係講真，其實我都係做緊自己中意嘅嘢啦。其實有冇人睇我都係會繼續拍嘅，因為我個人真係好無聊。即係如果我唔做呢啲嘢呢，我唔知有啲咩做。咁依家既然我又想繼續拍，咁人哋又想繼續睇，咁我咪繼續做咯，係咯。因為我一開始拍片嘅時候都係冇人睇噶啦，咁我都係會繼續做嘅，我都拍咗成200幾條片，咁之前都係冇人理冇人睇噶啦，咁我都係係照做我嘅嘢。其實呢個黐線佬就係佢話佢唔明點解我拍啲咁嘅嘢都會有人咁多人睇。咁我又想同呢個黐線佬講，其實你唔需要明啦。你中意睇嘅你可以繼續睇，你唔中意睇嘅你可以以後唔睇，你唔需要明啦，係咯。因為我覺得我講嘅你都係唔會明，你淨係識笑嘅啫。即係我明白有好多人都
唔係好明呢啲片係咩回事咯，即係會覺得好奇怪咯，即係點解有人會坐喺個camera 前邊咁樣喺度食嘢，跟住自言自語咁樣拍一餐，跟住仲放上網俾人睇，咁跟住但係又有人睇嘅喎，即係有啲人仲係唔係好明呢個 concept 咯。咁我唔怪嗰啲人咯。咁講真，即係等於好似我自己睇人哋啲化妝片咁，我都覺得好悶咯。即係我未必會中意睇咯，或者人哋拍啲好佢哋覺得好搞笑嘅片啦，即係咁對我嚟講，可能我會覺得好低能咯。咁我唔睇咪算咯。咁life goes on right？但我唔會話，譬如睇到啲低能片跟住留言去中傷人哋咁樣。我覺得即係我唔會嘥時間做呢啲嘢。我唔明點解會有即係會佢哋會即係好似黐線佬呢啲咁多時間去研究人哋做緊啲乜嘢，點解人哋會點，跟住仲有時間去留言啦，跟住人哋覆佢，佢又有時間去覆返人哋咁樣。我唔知點解佢會嘥時間做啲咁嘅嘢咯。我唔會咯，即係我睇到一段我自己唔 enjoy 嘅片，我就 I go on to the next one。我啲時間都幾寶貴啊。同埋都係講返呢個黐線佬啦，因為件事都比較 recent。咁好啦，佢又提到話我食嘢嗰陣時，我擘開個口食嘢啦。咁好多人其實都comment 過呢樣嘢啦。咁我都某程度上我都同意嘅，即係你食嘢你唔擘開個口，你點擺啲嘢入你個口度食咧？係咪先？但係其實我真係唔知佢哋有冇睇晒成段片咯。其實我自己一路睇段片咧，我係連自己啲牙我都見唔到咯。如果你哋唔信嘅話咧，你可以試下求其 click 入，即係可以 click 入最近嗰啲片啊。咁你睇下每一個角度你都係睇唔到我啲牙噶咯。咁我就喺度諗，如果你連我一隻牙都睇唔到咧，咁個口應該大極都有限嘅，係咪？即係照緊嘢嗰陣時啊。即係我覺得，如果呢個人係憑佢隻耳去聽出一個人食嘢係有冇合埋個口，或者用佢隻眼去睇下呢個人有冇合埋個口食嘢呢，咁我覺得呢一個人呢，即係 specifically 呢一個黐線嘅呢一個人呢，就要去 check 下佢對耳同埋佢對眼咯。都應該係好有問題。好，食2塊就夠，因為都幾大塊，同埋都幾飽。咁係啦，其實大家都如果有睇開我啲英文嗰啲片咧，你都應該知道，其實我唔係話會成日去講其他人即係壞話嗰啲嘢啦。即係就算譬如日日有咁多呢啲低能嘅留言咧，俾我咧，我都即係好少會去講啦。其實因為對我嚟講已經係麻木晒嘅，即係冇意思嘅。其實即係當然你寫啲正面。即係係咪叫正面呢？係啦，即係如果你寫啲 positive 嘅嘢，我當然會開心啦，係咪先？即係我會覆返你哋啦。咁但係如果我收到啲負面嘅 comment，其實我都冇乜感覺㗎啦。但係今次我專登提呢個黐線佬，就因為
係咯，件事都比較近期啦。咁同埋佢都仲有不停咁樣去覆人哋嘅 comment 啦，所以我先諗住係咯，咁又冇乜嘢講，咁同大家傾下呢樣嘢咯。咁係咯，因為平時我都好少理呢啲嘢，就係我太忙啦，即係我成日要諗下我要煮啲咩餸啊，去買啲咩食啊，咁樣去拍啲咩片啊，即係我太忙，我冇時間去理呢啲咁無謂嘅嘢咯，係咯。咁希望呢條片滿足到所有曾經request 過我用廣東話拍片嘅人咯，係咯，希望你哋中意啦。咁我好少買廣告嘅，即係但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咧，唔該俾個thumbs up 我。咁我就可以睇下我之後再拍唔拍多啲係咯廣東話嘅片咯。同埋有樣嘢我想講就係咧，其實我講嘢咧真係唔係咁叻咯，所以咧你會成日聽到我咦咁樣都講唔出啲嘢咯。咁英文我會係咁啦，講英文，但係可能中文嘅情況仲更加嚴重啦，因為其實我唔即係仲未適應到用中文去拍呢啲片咯，即係我唔係唔識講中文，但係因為用慣咗英文拍咧，好似有啲怪怪地咁咯。咁所以如果你哋中意呢啲廣東話嘅ASMR 嘅，就應該係咯，俾個 like 我，咁鼓勵下我，咁我就第日可以拍多啲俾你哋睇咯。係啦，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咁就下次見啦，拜拜。Hello，又係我啊！有一樣嘢我仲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咧，大家唔好睇我平時咧食嘅嘢好似好豐富咁樣啊！即係我成日都會收到啲留言就話：哇！你食咁多好嘢啊！哇！你啲嘢好似好正咁喎，流晒口水啊咁樣。我想同大家講呢，其實首先我係想俾大家睇下我今晚晚餐係將會食啲乜嘢。大家冇睇錯，就係一包菜啦，一包生菜。咁我將會咧就係掉晒落呢個煲嗰度嘅，係啦。咁掉晒落去，跟住炒兩炒，咁就食得啦。咁咧就係想俾大家知道咧，其實平時咧我係食得好清嘅，即係除咗拍片嗰一兩日咧，我係食得超清嘅。我係可以個餐咧淨係食菜咯，即係可能會食啲魚咯，但係通常我都淨係食菜咯，即係唔會有飯，唔會有粉，唔會有麵，唔會有麵包，乜嘢都唔會有咯。肉可能會有少少咯，好彩嘅話。但係係啦，如果唔拍片嗰日咧，基本上我就係會做一隻兔仔嘅，係啦。所以咧，大家係唔需要擔心我嘅健康嘅，係啦。即係好多時咧，我會收到啲留言咧，就問我即係唔知你哋係咪關心我啦？就係話我話你食咁多呢啲嘢因住第日有心臟病啊，咩高血壓啊、糖尿病啊，即係變肥婆啊之類嗰啲嘢啦。咁其實我係想同大家講咧，係你哋真係唔需要擔心我嘅健康，係咯。